Hello，大家好啊！咁又係我哋鈴蘭同石頭啦。咁今日呢段 video 呢，我哋就想同大家介紹我哋嘅 DIY 鬼口水啦。但係我哋今次嘅鬼口水呢，就係特別啲嘅，咁就係唔用硼砂粉嘅。硼砂唔用硼砂嘅。好啦，咁我哋就而家即刻開始啦。首先介紹材料，首先我哋需要白膠漿。白膠漿？對唔住。其實白膠漿同膠水係可以一樣嘅，咁我哋就屋企冇白膠漿，所以用膠水。嗱，膠水好啦，唔使睇價錢嘅。好貴。跟住就要漿糊筆。跟住你可以要啲顏色嘅，你可以如果有睇我哋之前嘅片收聲。如果你有睇我哋之前鬼口水嘅片咧，就知我哋可以用譬如色素啊，或者廣告彩。咁我哋今日咧就特別啲，就用熒光筆，大個啲。差唔多啫。好啦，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即刻開始啦。首先咧就用熒光筆喺一個地方搽一搽，有冇㗎？冇咩？有冇㗎？有。俾咗我哋睇下先。睇都睇唔到。睇到啲多嘅。哎呀！好啦，跟住咧就係漿糊筆啦。咁其實係唔係喺上面嘅？跟住咧，因為驚漿糊筆咧會整污糟咧，就喺隔離畫嘅。大家見到一撇黏黏地嘅嘢啦嚇。係啦，好得。跟住咧就到膠水啦，膠水咧就係要搽喺熒光筆嘅位嗰度啦。係啦，今次咧我哋就會整少少就夠噶啦。建議大家唔好用太貴嘅熒光筆啊、膠水啊、白膠漿啊、漿糊筆嗰啲。好啦，咁而家嘅步驟跟住咧就係撈啦。咁咧因為咧我就唔記得帶攪拌器啦，但係咧攪拌器其實都冇乜用嘅，所以我用手指啦。咁首先咧就要將熒光筆同埋嗰個將嗰個膠水又或者白膠漿咧就撈勻啦。咁白膠漿咧可能會係熒光筆，如果冇乜色嘅話咧，咁你就可以用廣告彩咧，又或者色素啦。咁咧跟住咧，我哋就將啲膠水咧就撈過去個漿糊筆嗰度，不停咁樣攪，跟住咧就撈啦。大家見到可能會覺得好核突，係咁噶啦。係啦，跟住咧會見到好似有少少起膠咁樣咯。嗱，跟住咧你就要上下，然之後左右啦，咁樣去撈勻佢哋，同埋產生一個摩擦力啦。跟住咧，你會見到咧有啲波紋嘅形狀出現咗啦。我哋今次好似落得太少熒光筆啦，所以大家可能見唔到有乜效果嘅嗰啲顏色。係啦，就可能會好似撇屎咁嘅。係啦，跟住咧係會見到有少少白白地色嘅形狀出現咗啦。咁咧其實咧就係嗰啲起咗少少膠嘅混合體啦。好攰啊隻手！你隻漿糊筆咧好黐嘅。漿糊筆唔黐，點樣黐其他嘢喎？但係好結啊！哎呀，使乜理佢啊？我屋企嗰啲唔係咁噶嘛，你搞到我隻手指就嚟一甩膠咁樣。每個人嘅屋企嗰啲膠水啊、漿糊筆嗰啲一定唔會係相同嘅。我試過相同。算啦，你當我冇講過啦。咁好啦，喺阿石頭喺度整緊嗰陣咧，我就宣傳下，希望大家可以
訂閱我哋啦。咁你都可以睇下我哋其他片嘅。咁我哋之前都有試過整鬼口水嘅片啦。跟住我亦都咁就通常鬼口水嗰啲片都係由石頭，即係而家整緊呢嚿咁嘅唔知乜東東嘅嘢嘅人啦。咁亦都有好多動漫片嘅。咁動漫片通常由即係我而家做緊旁白呢一個陵蘭啦。我係陵蘭，咁我就通常會拍動漫片，譬如開封啊、介紹咁樣啦。咁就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可以讚好、留言同埋訂閱我哋啦。咁我哋睇翻阿石頭個情況先，大家睇下而家搞到好核突啊！不如咁啦，你而家有仔睇下有冇啲嘢可以開封住先，跟住咧我就有排搞㗎啦，應該。哇！佢而家好似蜘蛛絲咁嘅。我冇嘢好開封。咁有冇嘢可以講呢？咁我哋陣間一齊再諗下啦，咁就可能晏少少再整啲片啦。好煩啊！佢好似蜘蛛絲咁樣咯，好油。佢喺度努力咁整緊嗰陣，我就喺度食糖啦。耶！我要你拍住啲嘢先啦。梗係要逐條片咁拍先好玩噶啦。我而家咧就佢係黐到少少嘢啦，佢終於黐到少少嘢啦，即係佢可以將啲本來黐粒粒嘅嘢咧就黐起啦，跟住咧你會見到咧台有一忽仔咧係突然之間好似冇咗色咁樣咯。不過咧黐少少咧就冇乜黐力㗎啦，多數。同埋我隻手都好黐下。好攰啊！隻手指，我唔會同你玩接力嘅。好痛！你右手隻手指。一陣間我哋會拍咩片啊？介紹我啲卡啩，即係關於動漫。咁啊，我話拍少少音樂片啦。點拍音樂啊你？咁之前我就係咯，我可能會唱下歌啦。雖然我唱歌唔好聽。係啦，佢而家咧已經黐晒咧我手指裏面大部分嘅，睇唔到添。係啦，黐晒我手指裏面大多數嘅嘅嘢啦，咁所以咧我而家咧可以再黐翻佢哋，咁就會容易少少啦。見唔見到啊？呢度有一粒嘢，起咗膠噶啦。係啦，係啦。咁點解要咁耐咧？因為佢黐嘅時間同埋呢張台嘅問題，仲有啲材料嘅問題啦。咁其實咧就唔使驚嘅，雜牌都得嘅，啲漿糊筆同埋膠水。好攰啊！咁我諗你大家都知道啦。咁佢已經係起咗膠噶啦。咁我就揾呢啲嚟做，就係呢粒咁樣黃色嘅嘢啦。係啦。咁咧我就揾呢粒咧嚟做住示範先啦。咁咧佢都嗱，即係話俾你哋聽咧，其實咧就算唔需要硼砂都得嘅，咁都可以做到少少嘅鬼口水啦。都唔知算唔算鬼口水？鬼口水似一嚿鼻屎，好似咧，黃色啊嘛。鼻屎唔係啡色咩？咦，好似係喎。俾大家睇下，我哋時間都差唔多嘅。係啦，咁大家都可以返屋企試下啦。咁我就會喺度繼續努力去清潔佢張咁污糟嘅台啦。呵呵呵。咁好啦，咁希望大家記得留言、讚好同埋訂閱我哋啦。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拜拜。